朋友仔，三伏天又到啦，黃金期咧只有40日啦，有啲係我哋養好身體嘅關鍵時期啊！呢個視頻咧對你屋企人啊非常之有幫助啊！喜歡嘅點讚收藏住佢啦，如果錯過咗啊，就要等下一年噶啦。三伏天咧，記住3個字喎，第一個咧就係要清啦，第二個咧係要潤喎，第三個咧係要補啊！今年嘅初伏天呢，就係我哋嘅7月15啦，到7月嘅24號喎。今年嘅雨水天啊，真係特別多雨水啊，所以呢，哇，覺得個人呢，好似肯係賴下賴下咁樣啊。嗱，呢個就啱噶啦。嗱，呢10日呢，我哋就首先飲呢個五指毛桃啦、土茯苓啦、雲苓啦、赤小豆啦、慈實啦，最緊要加埋薏米，呢啲最好就炒一炒佢先至煲，咁啊非常之好啊！咧我哋多啲啊出去曬下太陽啊，曬下背啊，多啲做下運動啊，做下百段錦啊，喐下個人咧，等佢微微出下汗，咁樣好好噶。中伏天咧就係嘅7月嘅25啊，到8月嘅13號喎。呢段時間咧會覺得突然間會好熱啊，所以我哋要潤翻下佢喎。嗱，呢個裏邊咧一定要潤嘅嘢喎，所以有百合啦，有雪梨乾啦，最緊要放啲麥冬啦，仲有燈芯球啦、海底椰啦，落啲無花果咁煲水飲啊！中伏天咧，我哋多啲食下雪梨啊，食下冬瓜啊，咁啊食下啲潤嘅嘢啦，仲有咧，我哋晚黑咧就浸下腳啊，日頭咧捱下夠都好啱噶。咁啊末伏咧就係8月嘅14啦，到8月嘅23喎。咁樣你多啲煲呢個飲呢，就唔使我哋到年尾呢手赤腳赤啦，要補翻下個，一定要有甘肅省嘅黨參啦、黃芪啦、百合啦、無花果啦，同埋呢個淮山啦、灰棗啦，加埋呢個杞子啊，咁樣用養生湖水去煲就得噶啦。飲完之後個人暖粒粒啊！三伏天呢，我哋就多啲飲下嗰啲蓮子百合水啊，同埋咧涼瓜啊，飲下紫蘇水啊，食下薑啊都好噶喎。芬姐咧分享呢個三伏天嘅健康嘅小知識啊，都係唔容易噶，希望大家俾個心心啦，覺得有用嘅點讚收藏，轉發俾你屋企人，等佢哋一齊煲起嚟啦。哇！大家食到有見到有冇流口水啊？哇！流晒口水，好好食啊！我中意佢仲有啖啖肉。麻辣，哇正到，好正啊，好香喎！